大家好啊！5月尾咧，本來約咗朋友去塱原自然生態公園影下荷花啊、蓮花啊。佢話咧已經開得好靚啊，不過咧因為天氣時好時壞啦，終於咧推到6月尾先去，可惜啦。唔係我想象嘅花開得咁盛況啦，可能係剛過去嘅星期都落緊好大嘅雨。一入公園行咗冇幾耐咧，我哋就遇上呢隻黑翅長腳鷸啦。佢仲有個 partner 喺度嘅。呢一個池塘咧就種咗好多嘅蓮花、睡蓮，都有佢哋嘅美態嘅，雖然數量唔多。接住我哋就去到荷花池啦。真係可能係因為天雨關係啦，所以好多葉咧都被好似打爛咗咁樣，偶然都有幾朵荷花。呢個係種池實嘅水池嚟嘅喎，即係咧我哋成日飲湯嘅時候煲湯嘅材料咯。原來係屬於蓮科植物嘅種子，第一次見。公園入邊咧，除咗有荷花、蓮花啊、池實之外咧，都有好多嘅農田啦，種植咗唔同嘅植物，有蔬菜啦，有水果，有花。咁雖然烈日當空啦，咁我哋咧都喺公園入邊啦，沿住小路去周圍參觀。嗱，呢啲長緊㗎啦，呢度咧啲火龍果咧就嚟熟啦，所以咧有啲膠袋入住，唔係膠袋，應該係一啲嘅紗網袋咁，保護住佢，唔使俾啲雀鳥啊喺度食咗佢啊！呢度好多嘅都係啲嘅菜地啦。10點幾啊！就熱爆咗啦！我要走啦，頂唔順啦！前面有啲辣椒，你睇下木瓜嘅花都開得幾靚嘅喎！我哋走啦，拜拜啦！你慢慢喺個池塘嗰度玩啦。接住我哋去咗粉嶺嘅鳳形仙館食齋啊！我哋食咗乜嘢呢？答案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揾到啦。之後我哋繼續咧就去行龍躍頭文物徑啦。